即係呢隻嘢咧可能會發光。我部 iPod 就又係自己 reboot， 經常。話咩咧？拍片我喺度，成堆導演咧喺度咧，就唔知佢搞乜嘢。見到一大堆導演喺度，加入。加入。玩咩喺度？怕醜咪見到後邊一大堆，你好，後邊一大堆導演讀一個指點住呢個演員咁樣啦，但係唔見佢有鏡頭喎，又唔見佢咩成嘅喎。組隊唔知組隊咩啊？唔知搞乜啊？嗰啲年輕人嘅世界，我真係唔係太我懂。啊，係啦，頭先想講嘅，去行下商場啦。仲未有咩活動？仲未有 action 喎。係啊，今日我終於見到鏡啦。今日我係呢個背心專者啊。背心專者，hello。我記得有個地方好大買書嘅，我諗係對面啊。頭先嗰度有24小時啊，頭先喺嗰個9x9嗰個文具店咧，話唔俾影相嗰度咧，對面有間24小時。我諗係嗰啲嘢啊。哦，去示威嘅，頭先嗰個女人。頭先嗰個女人去示威，有頂草帽，有啲貓啊咁嗰啲裝飾嘅嘢咯，呢啲咯，麻麻地嘅嘢啦。頭先嗰24小時應該係過咗好耐啦，應該。同埋呢個地方咧，夜晚會好多光着嘅，咁我睇旅行書同埋 Google。呢個亦係一個打卡位嚟嘅，即係話俾而家聽大概係咩鐘數啦，咁樣打卡嘅。呢個咁似阿羅局長嘅，有啲似羅局長啊。好似冇乜嘢，唔知喎呢本書。啊，係啊，自拍頭先嗰個女人係用嚟示威用嘅，喺度。係啊，似嘅，唔似咩？我係咪太掛住羅局長啦？點解見女都係羅局長嘅？點解好似呢個喎？唔似咩？咁可能唔似啊？咁有去啦。伊人曹嫂行下百貨公司啊嘛，而家呢一個啊。行完之後再喺呢個中央公園行陣，再買牛乳大王，之後再繼續我嘅路程。佢鍾意伊人，
係啊係啊。我都係啲日本連鎖嘅書店同埋當期啊，喺我百貨公司。都係啊，又係打卡位咧。個人就係企喺後邊。食咩啊？我諗住食滷肉飯、食肉粽啊。頭先我睇旅行書嘅，不過下一站係去咗豆乳大王潮一潮個勝，買杯紅豆奶食豆乳啦，或者係啦，夜晚會好啲嘅呢個地方。咁城市光廊呢度下邊呢啲通道咧會着光嘅。哦，前面呢堆咧都係日本百貨嚟嘅。有日本嘅家私連鎖店啦，阿列托尼啊，有 Jeans 啦，馬多尼，又埋有當期咯。前邊仲有間日本嘅連鎖書店啊，嗰個日本書店雪卡雅唔知咩屋啊。睇下入邊咩樣啦。我家牛扒 OK 啊！我家牛扒右邊，我依間賣 home sticky， 我但係冇興趣食牛扒。陣間我係食小食嘅，主餐唔想食主食啊！我想食啲滷肉飯，少少啲一碗嘅滷肉飯啊，食啲肉粽啊。飲下牛奶豆漿咁嗰啲，好食啊！下次有機會咧，牛扒麻麻地。因為我睇旅行書咧，佢好多嘢要我食㗎，佢好似啱啱朝頭早咧食咗個好飽嘅早餐啊，晚晚就食個冰咁樣啦。食啲台灣特色嘢，台灣奶係出名嘅。佢話頭先有觀眾講啊，呢個牛乳大王係一個發源地嚟嘅，係有啲芋頭鮮奶嘅。咁所以就試下啦咁樣咯。
頭先都有觀眾講話除咗咩頭先講緊我家牛扒好食啦，仲有人推介丹尼嘅丹牛扒，唔係丹漢堡啊，咁可能都未必今次未必食㗎嚇，或者可能真係要下次。我唔想食咁飽嚟，而家發覺。大立好似唔係一啲好第一次聽喎，大立呢個百貨公司。係呢個就日本嘅連鎖快餐店，丹啊，係咪西丹？丹好似叫做。台中、台南都台中、台北都冇嘅，係得台南有嘅一個漢堡連鎖店啊。當睇下有冇得當先。丹奇。台南麥當勞必食，係啊，真係咁吹捧，即係頭先應該有位台灣觀眾都有講丹喎，係因為講到有嘢吸引嘅，但係我覺得好飽，講到係台南特有嘅先有嘅嘢嚟嘅。3點鐘有見面會喎，3點到4點。有隻白化版嘅小白喎，呢度咩奶油？呢隻咪小白嚟嘅。呢隻先係小白，頭先嗰隻綠指頭啊，去玩啲白化版啊！可是那個太油了，讓你會說手很。KFC 芫茜皮蛋，芫茜蛋撻，出埋皮蛋口味啊！出埋皮蛋口味嘅芫茜皮蛋撻可能仲好啲喎，芫茜配皮蛋㗎嘛。我呢間當期唔算太大，但係聽唔到當期嘅。佢有兩個區，佢有兩個區，未行完啊！
等等啊，大家呢度收唔到啊！佢又將熟食咧同埋乾貨咧分開咗啊，用咗一個通道去隔連咗。頭先個通道咧收唔到網絡啊。銅鑼燒75蚊，個餡冇大，個餡冇大。咩嘛？打嘅啫，我唔知香港有冇好似。佢用種網絡間斷嘅方法咧，就搞到我做唔到直播。用專電係佢就係用呢種方法，搞到我喺度係做唔到網直播嘅。而家叫佢好啲嘅，斷我網絡。好似同香港嘅賣嘅好似分別唔大，可能價同賣嘅嘢種類都差。可以到呢度冇乜嘢睇。什么时候？呢度收得好麻麻地嘅。係啊，因為呢度係地牢位置，可能頭先係收得唔係咁好喎。話呢度係賣妹字嘅麥講 Meda 啦，好差啊，收唔到啊！咁賣妹字嘅呢度係，我直頭以為返咗香港添，咁嚴重。佢仲要認識下一啲，佢一個妹字就教做埋一啲嘅保育啦，諗住教育啦。頭先地牢啊，因為咁呢層係妹字，再高一層係咩先？再高一層都係妹字嘅。離開呢度啦，睇下仲有冇你個百貨公司先。差唔多啦，差唔多返香港啦，我都咁上下㗎啦都。玩完呢個百貨公司啊，呢個公司有大立啊，好多肉，最緊要保住啲肉。
跟住穿過嗰個公園咧，行去魷魚大王啦，諗住。有冇去夢時代啊？夢時代啊，好熟喎，好熟好熟。唔知係咪未開啊？夢時代咩嚟㗎？好熟喎。有冇試過出二尾小泡芙啊？七仔啊？冇啊，冇試過喎。七仔二尾小泡芙啊？好啊，我睇下有冇先。泡芙啲又可以食喎，啲細細哋嘅嘢。試下先，佢側邊有間七仔。夢時代好熟喎，咩嚟㗎？我都係都係百貨公司。今日應該唔經喎。今日應該唔經啊，太遠啦夢時代。睇下個七仔有冇啲頭先講個泡芙啦。統一夢時代啊，就係一個高雄市前鎮嘅大型嘅購物中心，都係高雄市同埋全台灣規模最大嘅。冇啊，佢好似好遠喎，好偏遠喎。雖然佢捷運搭到。二尾小泡芙，應該係冰箱度揾㗎，係咪？雪櫃裏邊揾嘅。零食區啊，即係呢啲咯。哦，即係唔係擺喺雪櫃嘅。二尾唔見有喎，試下先。統一布丁呢隻都 OK，但係揾咗個泡芙先，似樣嘅就呢個咯。雪條有咩雪條啊？統一布丁都有出雪條喎，都有出雪條喎，都有喎。有冇試過啊？雪條，反而而家泡芙唔係好溫到，越舊式越好。我想食嗰支反而統一布丁嗰個雪條咧，係呢個啊？唔係呢個，馬卡龍都有。下邊邊度啊？下邊啊？嗰頭啊？
果頭？我而家嘅左邊定右邊啊？問人咯，或者我有冇揾乖乖？我知啊，你講統一布甸嘛？統一布甸我見到，再右啲啲㗎。哦，呢度。右邊都係揾唔到喎。泡面對面啦，泡面對面。哦，呢度。哦，見到啦。哦，佢唔係咩嘅喎，佢唔係凍食嘅喎。OK， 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士多啤梨味啊！我想試下嗰個統一布甸嘅薯條啊！OK， 唔該晒，唔該晒，謝謝，找到啦。我想玩呢個。誒係喎，唔緊要啦，沙士香港都試下次，或者下次有機會先。唔該，謝謝。好像是60。好，大概就帮你存进去咯。啊，好啊，好。知道嗎？個杯有冇？有。睇啲女台主成日飲啊！我而家手上邊太多嘢啦。食雪條先，食雪條再行公園，再試埋嗰個牛乳大王，跟住再就會再食正餐。話不過好甜，好甜。係啊，所以我唔係好多都食到啊。所以頭先叫我食漢堡啊，叫我食牛扒，我都未必食到啊。我都唔算食行到陣間又食啲嘢咁樣咧。OK 啊，味道，不過甜得滯。中意食甜嘢就一定中意。